Hello，又影姐。Hello， 又係我 Cherry 表姐。係啦，今日嚟到咧我哋舊嘅展廳。係啦。因為咧我哋新公司咧就準備開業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啲條片咧就特意推出咧，就係為咗介紹我哋新公司搬遷大概咩時候可以開業，跟住有咩大嘅即係大酬賓啊、禮品啊、抽獎活動啊各方面嘅嘢嘅，記得留意住。咁咧，因為咧真實確實嘅日子咧都未定，咁你記得要留意住我哋。咁啊，大約咧就會係6月10號之前嘅，咁會稍後再喺我哋啲播放嘅channel 裏邊再同大家公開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咧就係介紹一下我哋展廳新嘅展廳啦。我哋新嘅展廳嘅話咧嘅面積咧大概係有500個平方嘅吓。咁嘅話咧，我哋新嘅工廠嘅話咧面積咧而家都升級咗有1700個平方噶啦。咁我哋都係擁有咗2條生產線嘅。咁上一期視頻咧，我哋亦有帶大家睇過我哋嘅新嘅工廠啦，同埋展廳嘅裝修嘅過程中啦。咁而家咧，我主要咧今日咧就係介紹一下，第一介紹一下我哋新嘅展廳嘅設計風格啦。第二咧就係介紹一下我新嘅展廳幾時開張，同埋有咩活動啦吓。因為咧我手頭上有好幾個客都問緊我，究竟幾時開張啊？影姐，我要過嚟落單啊！話你唔好落單字啦，你等我開張先啦。係啊，攞埋個優惠先。好，係啦，可以先睇下我哋啲3D 圖先啦。首先介紹一下，我大概咁樣介紹一下，我哋就冇全部表露晒我哋啲 3D 圖出嚟㗎吓，咁大概展示下幾個面積啦。咁我哋新嘅展廳呢邊咧，我哋會有意式風啦、奶油風啦、現代風啦、同埋即係中古風啦，呢幾種風格咧，我哋係擁有嘅吓。咁同埋咧，亦有好多業主睇咗 Factory 嗰呢條片嘅話咧，好多業主唔知道唔清楚點解會有嗰個不鏽鋼嘅灶台面灶台。咁我哋新嘅展廳咧，亦係做咗呢一個高端嘅產品喺度噶吓。咁大家睇下我哋新嘅展廳啦。嗱，呢一個區域嘅話咧，我哋就係意式風嚟嘅吓。呢個意式風咧，我哋就會有灶台啦、吧台啦，同埋背後嘅一個酒櫃啦，展示嘅。包括呢上面嘅天花咧，我哋都係採用咧根據下邊嘅木紋飾咧，係做一個原木嘅天花同埋一個懸浮嘅吊頂。呢個咧就係意式風呢一邊嘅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嚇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選材區，呢邊咧我哋係有8米長嘅一個選材區嘅嚇。咁選材區咧會分開咗2張台，咁我哋呢邊咧一共咧係有7個選材區嘅。咁嘅話咧就可以每一個業主咧，你能夠係1對1，即係設計1對1去到唔同嘅區域嚟去傾下你間屋嘅。因為有啲業主都會有少少私隱嘅。咁我哋而家新嘅展廳咧就可以擁有咗幾個區域，咁嘅話咧就傾起嚟就比較大家舒服啲啲啊。呢度咧有8米長嘅，咁後邊咧我哋會放埋咧好多呢啲顏色嘅木板啦、書啦。各方面嘅嘢嘅，咁天花咧，我哋都採用咗咧係比較特殊嘅酒店風格㗎吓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依然都係選材區啦吓。呢個係選材區嘅正面，正面咧我哋都會擠少少綠植嘅。呢一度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比較特殊嘅工藝，佢成個可以旋轉㗎吓。呢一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中古風啦吓。中古風嘅話咧，呢一個咧係初圖，咁咧後面我哋將顏色各方面咧都更改咗。呢個中古風嘅話咧就會有藍色、紅色啦、綠色啦、白色啦，搭配而成嘅一個櫃出嚟嘅效果咧，佢唔會話係五顏六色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出嚟嘅效果咧就非常之符合中古風嘅吓。咁呢一邊再繼續顯示一下。呢啲都係意式風嚟嘅吓。咁可能咧好多咧觀眾咧都會好期待啦，因為咧都知道之前我哋個展廳咧就冇話去用一啲風格去到，都好實在整啲櫃喺度大家睇下啲手工啊各樣。咁而家咧係有埋唔同類型嘅設計喺度啦，嗰個概念啦。
係啦，咁呢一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呢度望入去咧，就係我哋嘅辦公室嚟嘅嚇。嗱，首先我哋嘅辦公室嘅話咧，裏邊咧我哋係有7塊玻璃，咧就因為有好多業主佢中意水波紋啦，一陣又中意灰波啦，一陣又中意嗰個藏紅玻璃啦，但係佢唔知道呢啲玻璃係長咩樣嘅，咁我哋就會做咗7塊樣板喺呢度，咁你到時業主咧就可以自由選擇啦嚇。咁呢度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另外一個區域嘅現代風嘅，咁亦係做咗一個咧 KTV 房咁樣嘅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會有一個比較現代嘅音響啦、電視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懸空過去有一個端景啦，係啦。過到嚟呢一邊嘅話咧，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貓房啦，即係貓櫃啦、陽台櫃啦，房間裏邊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做咗一個係田園風嘅嚇。呢個田園風嘅話咧，就有一個電動下翻床啦，跟住綠色嘅田園風格啦，呢一個區域咧，大致上就係咁樣。呢度咧，我哋咧做咗一個比較特別嘅工藝喺度嚟嘅嚇。呢一度咧係一個圓柱嚟嘅。咁呢度有個茶台，呢度有個吧台。咁我哋傾嘢嘅地方咧，亦係比較多噶啦嚇。咁大概咧就透露一下我哋嘅設計。如果咧有觀眾朋友咧、粉絲咧，你想睇下我哋啲手工啊同埋設計啊各方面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到時咧過嚟我哋新嘅展廳、新嘅工廠嚟去參觀了解。你就算唔做裝修都好，可以過嚟了解睇一下，以後或者有需要或者身邊嘅朋友有需要都可以介紹一下。可以介紹。咁如果你想了解點樣嚟啊，或者裝修嘅詳情都可以掃我哋頭頂嘅 QR code 嘅。咁我哋頭頂個 QR code 你都可以WhatsApp 啦，或者係微信啦，我哋都可以收到嘅。同埋裝修嗰 part 咧，我哋有做香港啦、珠海啦，同埋中山嘅。即係我咧就主要負責大灣區呢邊嘅，表姐咧就主要負責係香港呢邊嘅。所以咧近期都有好多業主咧加咗我嘅微信揾我香港裝修。我都同業主呢邊講到明白，即係我哋呢邊會拉翻個群組，香港咧由阿表姐呢邊去負責嘅。當然啦，部分材料都會由我哋公司呢邊提供過去嘅。咁我咧就主要負責大灣區呢一邊嘅。因為如果咧一個人做咁多個區域咧，搞唔掂啦，因為我哋要落地盤睇嘅。冇錯啦，嗱就近嘅嘢肯定係就近嘅人員負責，會更加方便你噶啦嚇。係啦，亦都有客人咧問我哋深圳做唔做啊？咁我哋咧又暫時未做到咁大，可以做埋深圳。惠州都好多個客問我。咁所以咧都希望大家體諒一下，我哋而家暫時就係負責到3個地區嘅啫，就係香港、中山同埋珠海啦。好啦，跟住嘅話咧因為我哋係新嘅搬遷工廠啦，舊嘅地址咧，我哋就今個月尾咧就唔再用噶啦。如果有我即係其他舊嘅客戶咧，需要過到嚟我哋展廳嘅話咧，一定要微信翻學啊！你記得微信我哋，即係呢一個位置咧，今個月月底咧就冇噶啦。係啦，所以咧就要去新工廠嗰邊啦。冇錯啦。咁我哋新工廠開裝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呢個大酬賓嘅喎。即係我而家大概咁樣講下啦。我哋新工廠開裝當日嘅話咧，會有儀式啦。如果係有觀眾朋友或者粉絲想參加嘅話咧，可以踴躍報名啦。咁同埋嘅話咧，我哋開裝當天嘅話咧，唔係當天嚇，係開裝嗰幾日嘅話咧，如果簽單嘅話咧，我哋會有禮品贈送啦。就算你過到嚟冇簽單，我哋都會有禮品贈送啦。只係簽咗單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有好似你買樓咁樣卜金蛋係啦，係啊，內地好興卜金蛋啊，嗰個感覺咧係其實幾特別㗎。咁我哋呢個卜金蛋裏邊嘅話咧，我哋即係裏邊嘅內容有啲乜嘢咧？第一啦，會贈送電器啦，包括空調、冰箱、電視呢啲啦。第二嘅話咧，我哋會贈送裝修項目，比如話全屋藝術室啦。譬如話贈送幾多間房嘅櫃啦，譬如話贈送梳化啦，或者係贈送全屋窗簾啦，我哋呢啲咧都會參與其中嘅嚇。係啊，咁睇下各位當天要下單嘅業主，睇下你哋嘅運氣啦。咁另外就係啦，嗱呢啲咧我哋都未去決定頭獎啊、二獎啊，或者三獎或者各樣嘅。咁咧其實唔係未決定，係我哋要留翻你哋係再繼續追我哋嘅節目。係啦，咁我哋下次會再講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
今日咧，我哋拍呢集節目咧，就有兩個環節嘅。第一咧就係介紹我哋搬遷嘅工廠大概會咩時候啦，同埋會有咩活動啦。第二嘅話咧，我哋今日亦係介紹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成個裝修嘅過程啦。係啊，好多客人都會問我哋個裝修其實係點樣嘅過程，咁亦都其實香港同內地咧都會有少少分別嘅，咁我哋就好簡單咁樣講解下。好嘅，咁由我先，好，由內地先，好 OK。咁我先講內地先嚇。我哋內地嘅話咧，如果有觀眾朋友咧想知道嘅價錢係去到咩價錢嘅話咧，可以加翻我嘅微信，然後嘅話咧 send 個戶型圖過嚟俾我。你想點樣子裝修，俾個簡單嘅幾句説話，譬如我係邊個樓盤嘅精裝嘅100幾方附帶戶型圖，然後嘅話咧明確咁樣講房間3個房間保留一變，換地板、做天花，幾個房間嘅定製櫃、封倉、藝術漆，只要講呢啲即係大概嘅風格就即係大概嘅字眼就 OK 啦。咁剩低嘅嘢就由我哋呢邊去進行一個畫翻個佈局俾你呢邊，之後咧再簡單嘅出翻一份報價。咁呢一份報價嘅話咧就係初步嘅嚇。咁到時出咗個效果圖之後咧，會有些少出入嘅，但係出入唔算話太大嘅。咁我哋呢邊咧，一旦你確定咗價錢 OK， 落實冇問題，覺得我哋都係實在嘅、老實嘅，咁你就可以再下一步行動，就係微信翻我哋或者過嚟我哋工廠展廳，再睇一睇場地。如果你唔得閒過嚟都冇問題，可以先俾5000蚊定金。我哋呢邊咧係收5000蚊定金之後咧，就開始出關於你屋企你個風格嘅 3D 效果圖嘅。咁出現呢個 3D 效果圖之後冇問題，落實啦。當然啦，肯定有更改噶啦，不斷即係唔係話一次就 OK 嘅，一次都 OK 嘅，都有好多客係一次 OK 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咧都係會有稍為更改嘅。咁更改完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呢邊嘅話咧就會出翻一個正式嘅報價單俾你啦。咁呢份報價單出現之後 OK 啦，我哋就會簽住合同。咁簽合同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分3期錢嚟收嘅。嗱，精裝係分3期客，毛坯係分5期嘅客。精裝咧就係第一期簽合同就要收噶啦，30%嘅費用。第二期咧就係裝櫃之前，定製櫃之前就要收50%嘅費用，剩翻最後一期20%咧，就係你驗收晒冇問題，我哋先至收埋剩底20%嘅。咁樣對你哋業主各方面咧都會有保障嘅，係啦。咁毛坯嘅話咧，我哋分做5期嘅，20、20、20咁樣嚟去收嘅嚇。咁樣咧就係水電完成1期，貼磚完成1期，批灰完成1期，定製完成1期，剩低最後一期就係搞掂晒，你驗收就要收埋啦。咁我哋呢邊嘅即係大灣區啊，大陸呢邊嘅話咧嘅裝修嘅流程咧，即係唔係裝修流程，嗰啲叫做係。簡單嘅工序啦，點樣啦，嗰個過程啦，係啦，冇錯啦咁我哋大陸呢邊就係咁樣啦，香港呢邊係啦，都係差唔多嘅。好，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我都會講下有啲乜嘢嘅分別。咁嗱都講一講先。我哋香港咧，我哋全部都係用香港嘅師傅。咁而我哋因為我哋喺香港都有翻一段嘅日子㗎啦。其實我哋有啲老師傅已經退咗休，但係咧佢哋嘅可能阿仔啊，又或者佢哋嘅徒弟啊，咁而家都係同我哋做緊嘢嘅。咁所以我哋都係好欣賞呢啲咁嘅傳承啦，同埋我哋啲工藝咧係會同內地會有少少分別嘅。咁香港咧着重係細節嘅位，內地咧而家咧係可能佢嘅物料啦，或者係佢哋嘅工具啦，咁佢哋係着重係會快即係方便做嘅方式係會有少少分別啦。咁所以呢啲樣咧就會有啲唔同。好多人都會話㗎啦，哇！香港嘅價錢係貴3倍，起碼香港。咁我話大約嘅。咁如果你裝修，其實如果你係全屋全爆嗰啲咁樣啦，其實公價㗎啦，基本上你預10尺可能係900到1100，我講緊係港紙嘅。咁大約係呢一啲咁樣嘅水位，即係視乎你個大裝會唔會有啲改動啊？可能我個洗手間要加個洗手間，或者有拆牆啊呢啲啊，咁又會貴，係啦，大改啦呢啲，咁呢啲就會貴少少咯。咁但係都係我頭先講嗰個 range 嗰度咁上下嘅。咁亦都有啲人咧，即係
煮得耐，又唔想大搞，但係又有啲急切性嘅要整嘅，咁可能淨係做工程嘅嗰啲都會有嘅，咁呢啲就會平少少噶啦。又或者有唔同嘅，咁我之後都會分享下唔同呢啲類型嘅裝修，我哋都有做嘅，即係唔係話淨係要全白，其他可能執下執下油漆啊，或者做下啲櫃啊嗰啲，我哋都會有做嘅。咁收錢嗰 part 啦，好似佢咁講。咁我哋香港大工程啦，工程加家私嘅話咧，我哋係分3期嘅。咁佢頭先嗰度咧就分得好仔細，我哋就嗰3期點分咧？第一期就係落訂啦。咁如果未做之前，可能想出咗啲設計圖各樣嘅話，我哋開頭都係會俾1-2萬訂金嘅。即係大約你成個報價嘅10% 係我哋落訂嘅，就係出圖啊各樣。咁嗰段時間係可以修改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就我哋開始拆嘢啦，就要收足40%。係啦，拆完嘢之後，我哋做好晒水電，應該係講話泥水係啦，水電同泥水做好晒啦，我哋就再收40%嘅。跟住剩翻2成咧，就其實係我哋做好晒啦，我哋包埋清潔噶啦，清潔完之後咧，你基本上入去住啦，我哋就收埋嗰2成噶啦，係啦，就分3次嘅。咁但係有啲客我唔係喎，我淨係做家私嘅啫喎，我冇其他嘢做喎。咁家私咧就會係訂金5成，然後家私落嚟啦，嗰陣時收埋嗰5成，我哋收晒嘅。係啦，就呢個會有少少分別啦，係啦。好，咁香港呢邊嘅話咧，就同大灣區呢邊嘅話咧，就會有少少唔同嘅，係啦，冇錯。據我所知嚇，有好多香港嗰邊咧啲師傅嘅話咧，一旦上門睇裝修嘅話就要收費㗎啦。咁我哋呢邊咧？我哋呢邊都係免費上門度尺報價嘅，因為呢個甚至有啲客係咁嘅，我買咗新樓啊，但係我幾時要收樓啊？我哋都會有幫佢免費驗收嘅。咁我哋就係簡單幫你睇下樓上會唔會有漏水啊，或者之前間屋有冇滲水。其實如果原先間屋滲水咧，其實冇問題，因為我哋會重新同你做過晒所有防水。如果假設你係全包嘅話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係嘅喎，可能就係做少少，咁我哋亦都會話翻俾你聽，咦，之前有滲水嘅情況出現，你呢啲位會唔會重新做過啊？因為都驚你住落嘅時候先至發現有呢啲咁嘅問題，咁就好大鑊噶啦。咁簡單啲嚟講就係話，香港呢邊嘅話咧，同埋大陸呢邊嘅話咧，都係上門睇房、想傾裝修係免費嘅。之後嘅話咧，出方案俾報價，即係出平面圖俾報價，都係免費嘅。之後嘅話咧，確實需要我哋做啦，覺得我哋 OK 啦，價錢咧，我哋先會進行一個收訂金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亦都有啲係話咁你哋即係幾多錢啊？嗰啲我哋咧就可以咁講嘅，我哋香港啦、內地啦，我哋個價格咧其實都係喺翻嗰個市場嘅中位價嘅。但係我哋俾你哋嘅服務啦，甚至我哋俾用嘅材料啊各樣咧，我哋都係用比較高級少少嘅。咁我可以透露一下，其實我哋香港，譬如我哋香港嘅師傅咧，其實佢哋會有個即係嗰個叫工會啊，會有佢哋嘅緊糧嘅，即係好似最低工資咁。咁但係我哋嗰啲師傅咧，全部都唔係呢個最低工資嚟㗎，起碼都要加100-200蚊最基本，因為佢哋即係有經驗啊專業。但係佢加我哋個費用會加咧，我哋冇嘅，絕對都係翻個中位嘅，都係即係俾翻客人嘅，係啦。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，師傅加係你嘅事情，同我哋業主係冇關係嘅。係啦，最緊要就係話我哋嘅報價咧係做咗幾多嘢就幾多嘢，唔存在中途加錢呢一樣嘢啫。即係話師傅要求加錢，但我哋係我哋嘅事情，我哋接攞你呢張單咧，咁嘅價錢就咁嘅價錢幫你做，唔存在中途話要另加錢，又或者你要當然啦，你要大改或者係嗰啲肯定或者係加嘢就肯定要加錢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少少改動嘅話咧，我哋能免則免嘅。係啦，都講下嘅嗱，我哋都係同樣嘅。基本上張單咧出咗係咁多係咁，有啲叫後加單，後加嗰啲咧，我哋其實都保持可能唔超過10至20%，即都睇翻你中途更改嘅嘢多唔多，可能你加咗成個櫃喎，或者整咗好多特別嘅嘢喎，突然間咁呢啲咪會加，即係顯咗價錢
如果你話你出咗圖出晒所有嘢，我都冇話要再更改嘅，其實可能真係冇乜嘢要去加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兩邊嘅做法都係一樣嘅。有陣時我哋大家傾偈嘅，好多時啲客話要改依樣改嗰樣，我哋 up 咧就話要加錢嘅要加錢，但係咧有陣時咧到做落之後咧，我哋都冇同個客計，係啦，呢個咧大家唔好攞我哋着數，係即係講笑咁講，係啦，即係有時我哋真係為咗做靚個裝修，為咗個客人嘅滿意，我哋唔介意做多啲，係啦，最緊要你哋開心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好經常咧做咗好多即係業主唔覺眼嘅嘢，或者升級咗俾業主嘅嘢咧，我哋係即係冇同業主去講呢個我同你升級咗啊，因為我哋有時候覺得咧冇必要乜嘢都要提出嚟講出嚟咁樣，係啊，所以我哋會自動自覺將呢啲嘢升級咗，或者將呢啲嘢做得更好咗，咁令到你滿意咁樣收貨就 OK 㗎啦，係啦。咁記得繼續留意我哋個 channel， 記得睇我哋下集會講嘅就係新展廳開張嘅時候會有啲咩優惠啦，或者各樣啦，日子啦，同埋咁就係啦。咁我哋今期咧介紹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一期嘅話咧，我哋會介紹飲食啊，或者裝修啊，咁就睇在乎翻我哋放邊段片出街啦嚇。都講一講嘅，多謝大家嘅留言。其實我哋一路都有即係改良嘅，不過咧因為有啲片段咧係真係一早拍攝咗嘅，只不過係因為要剪接啊各樣，所以遲咗。所以你哋記得有啲咩要我哋改進嘅，記得繼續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係會可以留言翻俾我哋嘅。係啦，我哋係會接收嘅，係會有會有做嘢嘅。冇錯啦，我哋做你嘅裝修都係嘅，你哋嘅意見我哋係會同你更改嘅，會同你update 嘅，係啦。冇錯。咁我哋今期介紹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